Hello， 大家好。嗱，今日咧我嚟到咧深圳灣蛇口呢個片區啊，咁係呢度咧個位置咧係點嚟嘅咧？喺我哋嘅搭地鐵嘅話咧，正前方就係東角頭地鐵站啦。咁喺地鐵站步行過嚟咧200米啊，非常之近啦，就嚟到啦我哋後邊呢個咧招商望海悅呢個樓盤啦。咁而家南山區咧上年嘅 GDP 咧已經突破咗1萬億啦。單深圳一個區啊，個 GDP 已經超越咗我哋中國一個省嘅級別啦，非常之誇張。咁當然同片區佢嘅樓價亦都係有翻咁上下噶啦。咁圍繞住我哋周邊嘅咧，全部嘅住宅咧，基本上都過千萬起步啊，包括舊樓、新樓，有啲過咗20年嘅二手樓咧，都要過千萬起步。嗱，今集我哋嚟睇呢個咧招商望海悅，我哋嚟拍過好幾次噶啦。咁呢個咧屬於係同片區裏邊咧非常之罕有嘅細面積低總價嘅樓盤，200萬嘅總價咧就可以喺度買到一套咧70年產權嘅公寓嘅單位啦。咁啊，通天然氣啦，民水民電，仲可以積分入學，同埋仲有一點咧非常之正啦。而家成為業主嘅話咧，佢可以免費咧送翻1年5星級嘅酒店服務俾到大家。嗱，而家即刻嗱聲帶大家上去重溫下我哋嘅戶型啊！嗱，咁我哋上到嚟啦，睇第一個戶型咧，呢個係一個36平方呢，有個單間嘅一個戶型啦。咁我哋而家睇嘅咧，亦都係發展商嘅一個交樓標準嚟嘅。嗱，首先入到嚟嘅話咧，我哋會有一道咧裝隔門喺度啦，咁亦都配備咗咧我哋嘅智能密碼鎖啦。咁呢度裝隔門咧，佢側邊都封晒我哋嘅膠條嘅，咁啊完全咧係做到嗰種咧隔音嗰種效果啦。咁所以話招商嘅交樓質素咧係非常之細緻嘅。嗱，跟住入到嚟門口呢一個方向啦，呢度會有一個做到頂嘅一個鞋櫃喺呢個位置啦。嗱，呢一邊咧就係我哋一個開放式嘅廚房。咁上下廚櫃啦，仲有呢個爐頭啦、抽油煙機啦，同埋大星盤啦，咁全部都係交樓標準嚟㗎啦。OK， 跟住到呢一側嘅話咧，就係我哋一個洗手間嘅方向啦。咁啊，乾濕分離嘅設計，咁佢裏邊嘅所有嘅用料啦，都係非常之高質素嘅。咁啊，首先會配備咗呢個啦，就智能馬桶啦。嗱，跟住後邊咧，我哋嗰塊咧，後邊嗰塊岩板咧係一體式嘅岩板嚟嘅。咁呢啲做喺廁所咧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啊，完全咧就唔會有啲罅位咧可以藏啲污垢啦。跟住呢邊就係我哋一個淋浴嘅空間啦。係啦，跟住左手邊咧就係我哋一個洗手盤同埋鏡櫃啦。咁佢洗手盤嘅用料亦都係好高端嘅，係用咗我哋一個雲石咧去做一個洗手盤嘅盤面嘅。嗱，跟住再入到嚟嘅話咧，因為佢屬於一個單間嘅設計啦，咁所以係屬於嗰種咧餐客廳、休息空間於一體嗰種嘅戶型咯。咁成個開間咧係去到3.5米嘅，咁而呢個進深咧係去到4米㗎嚇，咁所以呢個空間感都唔錯嘅。咁裏邊咧，我哋眼見到嘅咧，呢個咧就係我哋嘅雪櫃啦。咁亦都係發展商贈送嘅呢個，到時交樓咧，大家亦都會有一個雪櫃啦。咁而家仲有我哋上高呢個天花吊頂啦，我哋上邊嘅燈帶啦，同埋冷氣機啦。咁啊，仲有呢一面嘅一個木嘅護牆板啦。咁左手邊呢啲牆布啦，咁全部都係發展商嘅交付標準啦。咁冷氣機咧，亦都係用到我哋一個大金嘅品牌，一個大品牌嘅冷氣機啦。咁出邊就會有一個露台嘅空間俾到大家啦。咁啊，呢個洗衣機咧都係發展商嘅交樓標準嚟㗎啦，送俾你㗎啦。呢度咧仲有一個電嘅我哋嘅熱水爐啦，都係交樓標準嚟嘅。咁啊，望出去嘅景觀咧，呢個36平方咧，我哋呢個朝向咧係朝北向嘅。咁望出去亦都係相當之開揚㗎。咁啊，遠處咧亦都可以見到我哋嘅深圳灣大橋啦。咁啊，前邊而家起緊嗰啲灰色嗰幾棟咧，就係中信舜宇灣啦。咁之前都係賣到億聲嗰啲，就係嗰個位置嚟㗎啦。咁啊，橋嘅對面咧就係我哋香港嚟㗎啦。咁啊，對面就係元朗啦、天水圍嗰個方向嚟嘅。咁佢而家呢一種36個平方咧，而家賣嗰個價錢咧就係210萬起步啊，首期3成咧就63萬。咁啊，分10年嘅按揭去做咧，每個月月供係14,500蚊左右。咁同埋呢個戶型咧，而家喺市場上嘅租金咧，可以租到7,000至到7,500蚊，因為呢邊係屬於南山嘅一個蛇口區域啊，係一個傳統嘅豪宅區嚟嘅。咁呢個租金嘅回報咧都相當唔錯嘅。嗱，跟住我哋仲有其他戶型啦，繼續同大家去睇。嗱，跟住咧，我哋嚟到呢一套咧，就係一個44個平方啊，一房一廳嘅一個間隔啦。咁我哋入到嚟門口嘅話咧，首先會有一個咧，我哋嘅裝隔門啦，配埋智能密碼鎖啦。咁後方咧就係一個鞋櫃嘅一個位置嚟㗎。咁啊，上下咧佢都做咗個收納空間俾到大家啦。跟住另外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一個洗手間啦。咁都係做咗個乾濕分離嘅設計啦。咁啊，智能馬桶啦，裏邊我哋嘅鏡櫃啦，咁就有洗手盤嘅台面咧都係用咗雲石嘅。咁裏邊嘅淋浴空間亦都係相當大㗎啦，呢個啊。跟住我哋再出到嚟咧，俾大家睇下個客廳啦。咁呢一邊咧就會係我哋一個開放式嘅廚房 ，L 型嘅一個咧廚房嘅佈局啦。咁上下嘅櫥櫃，咁我哋見到嘅有抽油煙機、電磁爐啦。咁呢邊會有個我哋嘅洗衣機啦。咁另外雪櫃咧就係呢個位置啦。咁佢就做咗個隱藏式嘅一個雪櫃啦。咁呢啲全部都係發展商嘅一個咧交樓嘅標準嚟嘅。
咁仲有上高我哋嘅天花吊頂啦，上邊嘅燈帶啦，屋入邊嘅冷氣機啦，全屋嘅護牆板，而家眼見到嘅咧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啦。咁另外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咧客廳嘅一個部分啊。咁啊客廳嘅部分咧呢邊亦都有一個咧露台嘅位置啊。咁我哋俾大家望一望嗰個景觀啦。咁呢邊係朝南向嘅，咁啊我哋圍繞住咧，全部都係我哋蛇口區嘅一個豪宅啦。咁正前方咧就係我哋華僑城新晒啦，咁嗰度 around 都3000萬起步噶啦。咁左手邊一帶咧就係我哋嘅老牌豪宅區啊，我哋嘅南海玫瑰園啊，半島城邦咧就係呢一邊。跟住右手邊嘅話咧，亦都係我哋招商嘅世界啦。咁啊招商晒啦，咁啊另外前邊咧有我哋嘅 K11嘅商場啦，咁同埋我哋嘅郵輪母港啦。咁由呢個位置我哋望出去咧，個海景咧係非常之靚嘅，非常之靚仔啊！呢個海景啊，跟住另外到呢一邊啦，咁呢一邊咧係一個房間嘅一個位置嚟嘅。咁大家到時收咗樓之後咧，喺呢邊做翻個間斷啦，間翻間房出嚟就 OK 噶啦。咁房間嘅景觀同客廳都係一樣噶啦，望出去都係我哋一個咁靚嘅海景啦。係啦，同埋前邊嗰個郵輪母港啦。咁呢一套咧就係44個平方咧，一房一廳嘅間隔啦，總價咧係340萬起步啊！而家講緊高層啦，23樓以上噶啦，首期3成咧係102萬啦。咁啊按揭咧就分10年去做啦，月供咧係23500蚊左右。咁同埋呢種嘅一房一廳咧，而家喺我哋呢邊蛇口區咧入邊一個市場上嘅租金啦，可以租到1萬至到12000蚊嘅。咁個租金回報咧亦都係相當高嘅。嗱，跟住仲有一個再大少少嘅啦，繼續同大家去睇埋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嚟到呢一個最大嘅單位啦，110平方嘅呢一套單位嚇，咁亦都係屬於端頭位置啦。咁我哋入嚟即刻咧，同大家咧睇一睇個景觀先。咁由我哋嘅客廳嘅窗望出去嘅話咧，正前方就係一個無敵嘅大海景啊！咁啊，非常之靚啊！呢個海景啊，咁仲有咧遠處咧，我哋亦都係望到 K11啦，跟住往右手邊移動咧，就係我哋嘅郵輪母港啦。嗱，跟住上部咧都係我哋一個招商嘅世界嚟嘅。咁嗰邊有我哋嘅招商璽啦，咁另外有雙璽啦，咁全部都係過千萬以上嘅一個豪宅嚟㗎啦。咁就有正前方我哋嘅華僑城新璽啦，咁啊3000萬起步。咁樓下呢個海景咧就係我哋蛇口一個內海嘅景觀啦，好平靜同埋非常之靚仔嘅。OK， 咁我哋而家身處嘅咧係27樓呢個高度啦。咁同埋咧呢個110平方咧可以俾到咧一個咁闊嘅環廳俾到大家，佢嘅開間咧係去到5.5米咁闊嘅。咁啊，因為咧佢做咗環廳啦，咁所以成個採光面咧就可以做得好大啦。咁亦都唔會浪費咗咧我哋咁靚嘅一個海景嘅景觀啊。咁啊入到嚟咧，往呢邊望嘅話咧，我哋嘅身後方咧會有我哋嘅餐廳呢個位置啦。咁同埋我哋廚房咧，亦都喺呢個位置啦。咁可以俾大家睇睇個廚房啦。咁包括用料啦、設計啦，都係做得非常之靚仔嘅。咁而家我哋眼見到嘅一啲嘅廚櫃啦，我哋嘅廚具啦，例如3件套啦，咁啊有我哋嘅抽油煙機啊，我哋嘅爐頭啦，同埋呢個咧洗碗機啦，咁全部都係我哋嘅交樓標準嚟㗎啦。咁廚房咧佢係通天然氣嘅，因為佢屬於端頭位置啦。咁招商望海悅咧，亦都係嗰種70年產權嘅公寓啊！咁通天然氣亦都可以做到明火煮食啦。咁喺廚房我哋望出去嘅景觀咧，亦都係相當之靚仔嘅一個海景嚟嘅。咁啊非常之正啊！咁啊呢個戶型咧270度啦，都係我哋一個海景啦。咁呢個餐廳嘅後方咧，佢個位置亦都冇浪費，有一大組嘅櫥櫃啦。咁呢個咧亦都係我哋一個雪櫃嘅位置嚟㗎啦。咁啊做咗一個咧就2房嘅一個設計啦。咁我哋而家去咧就正區俾大家睇下個休息空間同埋洗手間啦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一個洗手間嚟嘅，乾濕分離嘅設計啦。咁另外亦都係有窗㗎啦。咁埋邊個淋浴空間咧，亦都係相當之大嘅呢個位置啊。跟住喺我哋嘅過渡位置咧，亦都做咗啲櫃喺度啦，冇浪費到成個空間啦。咁呢邊會有我哋嘅第一個房間，咁大家可以睇睇咧佢裏邊成個設計啦。咁你可以擺到個雙人床，咁裏邊咧仲可以做翻個衣櫃啦，咁亦都係有窗嘅。跟住再入到嚟咧，我哋一個主人套房嘅一個位置啦。咁喺我嘅左手邊呢個位啦，咁佢就全部做晒咧就係衣櫃啊，咁啊非常之正啊！呢度啊可以擺到好多嘢。咁右手邊咧就係我哋床嘅位置啦，1.5米嘅雙人床啦，咁仲可以做到山邊落床啦。咁全屋嘅冷氣機啦，包括客廳、房間咧，咁都係發展商嘅一個交付標準啦。係啦，跟住裏邊咧就會有我哋一個咧就係洗手間嘅一個方向咯，咁可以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呢個洗手間咧亦都係好正嘅，因為埋邊咧仲有一個咧好大嘅一個淋浴嘅空間。咁喺我哋個淋浴空間咧，我哋望出去咧，亦都可以望到咧我哋一個好靚嘅一個海景啊。係啦，咁啊一路沖涼咧，一路都可以睇到咁靚嘅一個海景啦。咁我哋出翻嚟咧，我哋呢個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另外呢一側咧，咁都仲有一個咧提升窗喺呢個位置啊。咁呢邊係朝北嘅方向咯。
咁下邊一帶嗰啲比較矮嗰啲樓啦，咁將來咧都有機會拆遷重建嘅。不過而家最新嘅我哋嘅政府一個規例咧，而家嘅所有新起嘅樓咧都要跟翻佢新規嘅設計啦。咁基本上咧就唔會超過80米噶啦。咁如果你所選嘅樓層咧係高過25、26樓嘅話啦，咁就算將來佢再起咧，都唔會有咩遮擋嘅。咁右手邊呢邊咧，亦都可以望到我哋一個深圳灣橋嗰邊啦嘅海景啦。咁啊對面咧就係我哋香港嘅一個方向啦。咁而家呢套咧就110平方咧，佢總價咧講緊860萬起步啦。咁啊首期係3成嘅啫，258萬嘅首期啊。10年嘅按揭咧，每個月嘅月供咧，有冇係59,500蚊左右嘅。OK 嗱，跟住咧落翻嚟同大家做翻少少總結啦。嗱，咁示範單位就同大家睇完啦。我而家落到嚟咧，我哋3樓呢一個會所嘅樓層啦，咁俾大家睇下啦。咁佢包含咗啲乜嘢設施俾到大家啦。咁將來大家成為業主之後啊，咁我哋嘅會所入邊嘅器械啊，咁入邊嘅設施咧，大家都係可以係免費去使用嘅。咁包括有跑步機啊、單車機，有啲重型嘅器械啦。咁大家都可以咧，得閒嘅時候咧落嚟咧去鍛鍊下你嘅身體啊。咁除咗呢一側之外咧，前邊咧就會係我哋業主嘅一個休息嘅空間啦。咁埋邊咧，日後咧亦都會設有一個咧用餐區俾到大家嘅。咁啊，點樣去到用餐咧？咁我一陣間咧再詳細啲同大家講下啦。成為業主後有啲乜嘢酒店嘅服務咧係包含俾你嘅。嗱，咁而家可以詳細啲咧，同大家講下一個服務咧。因為成為我哋招商嘅業主咧，佢會贈送咧1年呢一個酒店嘅服務俾到大家。咁啊，內容會包括啲咩咧？首先佢就會有一個家政嘅服務啦。咁佢每週咧就會提供1次嘅家居嘅清潔，咁每次咧不少於2個小時啦。咁啊上嚟你屋企幫你做清潔啦。咁全年裏邊咧都係有嘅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每個月咧會提供2次咧床單。我哋嘅被套咧，一啲嘅乾洗嘅服務俾到大家啦。跟住另外每年都會提供1次咧，就係我哋洗窗簾嘅服務可以俾到大家嘅。咁啊，另外每日洗衫嘅服務啦，我哋可以提供到啦。咁啊，呢個可以交翻俾我哋家政部嘅同事咧就 OK 噶啦。咁仲有如果有車嘅業主咧，咁每年提供2次咧免費嘅打蠟服務啦。係啦，跟住另外每個月亦都會提供1次咧汽車清潔嘅服務咧，俾到我哋招商望海悅嘅一個業主嘅。咁啊，仲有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個餐飲嘅服務啦，呢個比較特別啲啦。咁啊，下午茶咧每週咧為我哋嘅業主咧就提供2次免費嘅下午茶服務啦，同埋每一日咧都會提供一個夜粥嘅服務啊。呢個少聽啲啦。咁唔知大家有冇食過夜粥啊？咁係一個宵夜嘅服務嚟㗎。咁每晚可以去到我哋嘅用餐區咧，可以咧享受到咧呢個夜粥嘅服務。咁到時大家成為業主咧就好好感受下呢樣嘢啦。呢個係比較特別啲。咁啊，健身室嘅服務啦，咁啊任大家用啦，係業主嘅話就可以使用㗎啦。跟住仲有一個咧，如果大家係有養寵物嘅話咧，亦都唔錯㗎，因為佢係可以提供到咧我哋一個寵物美容啦，同埋一個咧寵物寄養嘅一個服務。嗱，呢個係一個增值服務嚟嘅。咁如果大家有養開寵物有需要嘅話咧，亦都可以揾我哋酒店部嘅同事咧去幫手嘅。係啦，咁呢啲咧就係我哋招商望海悅比較特別嘅地方啦。咁啊，其他樓盤我相信就唔可能提供到呢一種咧叫做5星級嘅酒店服務俾到大家嘅。咁但係呢個樓盤佢就提供到俾你啦。嗱，呢個位置咧係處於我哋東角頭地鐵站啊，翻深圳灣口岸咧只需要3個地鐵站嘅啫，非常之方便啦。咁佢本身圍繞住我哋嘅民生配套已經係好成熟噶啦。咁後邊有濕街市同埋民生咧，成條街咧有我哋嘅餐飲店鋪啦，有便利店啦、剪頭髮啦，基本上咧應有盡有噶啦。OK， 咁同埋咧，佢而家係屬於我哋蛇口呢個豪宅片區裏邊咧，非常之罕有嘅細面積低總價嘅一個樓盤。嗱，最細嘅單位咧36個平方，去到最大110個平方咧，都可以俾到你選擇啦。最平嘅價錢咧200萬起步啊，首期60萬。咁淨係講36平方個單位咧，佢月租金咧已經可以租到7000至到7500蚊。咁啊，租金回報亦都相當高嘅。咁啊，即係話你不論你係買嚟自己住啦，你買嚟投資收租咧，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個選擇。嗱，咁啊，今集去到呢度就差唔多啦。咁啊，下集咧再同大家介紹深圳嘅筍盤。嗱，如果大家對呢個盤有興趣咧，可以加我呢個電話，係啦，或者直接 call 我咧，約個時間過嚟呢邊睇，亦都冇問題㗎。咁啊，發資料俾大家亦都得。OK，咁啊，拜拜。